加注7啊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，少啲好，少啲好。15單丁好似靚啲。選隻狗先。哇！博定牌，我直接贏算啦。我博定牌。我唔使博最尾嗰隻啦，我直接贏算啦，我覺得。哇！誒，雙隻嘅。哇！你有冇博定？蛋喎。我冇。你冇博定，我建議你投降。好多諗下先，有冇得投我降？建議你哋投降。冇得投降㗎，我哋。我而家俾你投，而家俾你投，你直接分拆，可唔可以分拆兩門？乜嘢分拆兩門？如果 pair 嘅話，可唔可以分拆？我唔知幾多倍啊！真係屌你呢個。咩啊？同花順幾多倍？同花順幾多倍啊？加15啫。同花順對同花順啊！唔得，咁皇家打5倍咯。你真係唔投我？唔係，我有決定啦。冇投。冇投。屌你裝交下先咯。咁咪冇人博定啊嘛？冇博定。冇博定。你先要唔要牌？要唔要牌？要唔要？阿春，你要唔要？你啱先報定係咩10定係咩？唔係8、9點再博定。sorry，我博定咗。咁你開啊！你開。博數喎。直接飛，呢個直接飛啊！搞咁撚耐。你話咩幾倍啊？有，嬲呢啲下關啊！你收咗錢就冇。花3公咁樣嗰啲又係蛇花3公，同花順3條6倍。咁我要喎。同花順15。你要牌嘛？3公嘅嘛？唔會咯。3公會啊？唔會咯。要牌？我要。好大事。你要唔要牌？我唔要，我勁。有啲票啊！妖做乜搞？試下呢支，睇下位問題。係應該位問題，我覺得。我開始啦！唔使啊！你最尾你慢慢嚟啦。屌你老母3點！我哋爭咩啊？做咩㗎你？4點3點嚟啦喂，真係啊！攞撚咗我隻傾啊！OK 啊，有冇如果贏？Pair 8係6點喎。6點，如果6點。係佢如果贏就2倍，因為 pair。Please 攞。唔好階磚啦，黑色先。唔好階磚就黑色先啦。講真。唔好移，最緊要唔好移，唔好講咁多。大啲。黑色係專業。黑色女嗰啲啊。黑色公嗰啲啊。黑色公你都贏1倍算啦，唔好講咁多嘢。4點都贏到。如果你唔係4啊？手抽。喂係喎。我就係睇咗咩嘢？佢頭開曬啊！14啊，黃金。我真係睇咗 number 啊！20乘3係啦，60。哇屌！收我屌！搞我開心嘅戇鳩！你 major 就係偷諗吧？睇其他嘢啊！慘飛數喎！真係慘飛數，要教佢贏我先咯。呢下仲勁過蘇，佢俾咗錢你就會翻嚟㗎。Game Hero 之類啊，好嚟嘅。我都戇鳩。今晚與你記住，我真係一心諗住要你贏咗。